各位同學，大家好啊！大埔火災呢件事情呢，其實引起大家好大嘅關注嘅，當中亦都有啲嘢呢，我哋未必可以處理到嘅，有啲壓力，譬如事發嘅一個場景啊，一個起火嘅場景，又或者受災者嘅一個情況嘅。咁點樣可以令我哋處理到呢啲壓力呢？我哋可以好簡單嘅，就係生活日常，我哋重整返我哋嘅日常生活，提升我哋嘅抗逆力。咁有兩方面我哋可以注意到嘅，第一方面就係基本嘅日常生活，譬如我哋食飯、瞓覺，或者我哋處理屋企嘅事情，我哋可以盡量變得更加有規律，亦都注意到飲食嘅健康同埋睡眠嘅質素嘅時間嘅。另外一方面呢，就係一啲我哋鍾意做嘅一啲活動，譬如我哋見朋友，我哋做我哋嘅嗜好，又或者我哋去做運動，或者我哋返學。咁喺呢一啲事情上高呢，我哋要留意返，我哋會唔會自從有呢件事之後呢，就有所改變嘅？譬如一般你成日都會喺網上或者喺返學同朋友去傾偈去玩嘅時候呢，就少咗呢啲活動。又或者你不嬲好鍾意從事一啲運動嘅，譬如打籃球啊嗰樣嘢，你突然間失去咗興趣嘅。但係唔使擔心嘅，只要你留意到有啲咩唔同嘅時候呢，盡量話到俾自己聽，盡量去保持返，去掌握返呢一啲活動，咁你嘅壓力就會減少㗎啦。假若你今日覺得傷心、難過或者驚慌，今日我想教你用一個方法去安撫自己。呢個方法叫做蝴蝶擁抱法。你可以好似我咁，雙手交叉擺喺自己胸前，輕輕掂住自己嘅手臂，然後就好似蝴蝶拍翼咁樣，左右兩邊輕輕拍自己嘅手臂。就好似你細個唔開心喊嘅時候，你嘅照顧者會輕輕拍你嘅身體安撫你一樣。呢個時候，你都可以閉上你嘅眼睛，然後同自己講：我今日所經歷所有嘅情緒都係正常嘅，呢一刻我係安全嘅。深呼吸。然後好好咁樣感受一下雙臂被自己雙手輕拍嘅感覺，一路做，直至你覺得自己平靜落嚟。我希望我今日教大家做嘅蝴蝶擁抱法，可以為每一個人都帶嚟一份平安、平靜嘅感覺。